今日咧冒住大雨嚟到馬鞍島呢度，咁探呢個樓盤咧叫做萬科灣中新城。呢個樓盤非常之大，好似佔地1100幾畝，係咪豪哥1153畝。嗱，咁我旁邊咧呢個係豪哥，咁佢亦都係灣中新城嘅地膽嚟。由呢個項目開始到而家咧，佢都係集喺度，每年嘅銷售額咧超過2個億，可以講得妥妥嘅銷冠，對呢度嘅每一個角落咧都了如指掌嘅。咁我哋今日咧就邀請豪哥同我哋介紹下呢個樓盤究竟個有咩特點喺度。豪哥啊，我見到有兩條比較高嘅建築，嗰兩個係咩建築嚟嘅咧？呢兩棟咧係成個中山市嘅地標雙塔未來之門嚟㗎。咁北邊嘅呢一棟咧，高層嘅4.5萬方，我哋已經同洲際酒店已經簽咗約㗎啦。南邊呢一棟係25萬平方米嘅甲級寫字樓，呢個係屬於成個中山市嘅地標雙塔未來之門。廣州咧有廣州塔啊嘛。深圳有春筍同埋平安金融中心啊嘛，咁中山就有未來之門啦。呢兩棟嘅地標起好晒之後咧，佢會同深圳嘅地標隔海相望噶，斜對面都可以望到香港嘅一個位置。豪哥啊，我見到中山港客運碼頭亦都喺呢度啊，咁我想問下佢而家開通咗未咧？入邊咧佢會唔會有啲免稅店之類咁嘅嘢咧？免稅店咧，我哋而家喺度簽緊啦，預計嘅話下個月就會開始進場裝修。咁我哋碼頭口岸咧，呢個係2024年嘅12月份開通嘅。咁舊年一年嘅客流量咧係67萬人次。咁我哋樓下呢個碼頭咧，亦都係成個廣東省最大嘅國街內口岸啦。佢嘅客流量咧，滿載係可以去到277萬人次一年嘅，咁入邊都有中國嘅海關同埋中國嘅邊境喺入邊駐點。我哋樓下呢度可以直接兌換18個國家嘅貨幣，直接連通香港機場同埋香港嘅中港城碼頭，連通香港機場咧就可以直接出國噶啦，好方便嘅一個位置。豪哥啊，我知道呢個樓盤咧，其實已經賣咗4年時間噶啦。咁我想問問咧，好似嗱呢一個地塊咁樣咧，佢都係屬於應該係江景房嚟嘅。咁而家仲有冇啲存貨喺度咧？我哋呢邊係海景房，海景房而家有存貨噶，似我哋之前賣嘅4、5、6、7呢邊都已經全部賣晒噶啦。咁我哋而家賣緊嘅樓王咧係3棟呢個位置，三棟而家賣緊係222方嘅2梯2戶嘅海景大平層，而家係現樓嚟噶啦，3號樓即係即買即收樓即入住即出房產證嘅。三棟呢個222方嘅呢個戶型咧，總價大概係500萬左右，單價大概2萬2左右，比之前咧都平咗好多噶啦。我哋之前嘅樓王似4棟同埋5棟咧，同3棟一樣嘅位置咧，單價去係賣到3萬到4萬6噶。咁我哋而家一口價2萬2左右咯。同埋嚟到我哋現場咧，我哋去特殊申請下，仲有啲額外嘅優惠嘅。豪哥啊，我見到你啱先話大面積嚟計咧都要2萬幾蚊一方，有冇啲平啲啊？即係好似1萬出頭咁樣噶？1萬出頭嘅單位有嘅，除咗呢個3棟之外咧，我哋8棟呢個位置有164方嘅4房3衛啦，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嘅。咁呢個8棟嘅單價咧，大概就1萬8左右，就可以揀到呢個164方嘅4房3衛戶型噶啦。而家都係現樓。如果有啲朋友話我唔想咁大面積嘅，我又想挨住碼頭嘅，咁有邊啲單位咧？粵灣府組團嘅3棟呢個位置有79、89方同埋102方嘅3種戶型，單價大概1萬6到2萬蚊左右咯。呢個就一字頭噶啦。1萬6係平啲，但係我覺得都係有啲貴，能唔能夠仲有啲平啲嘅咧？有嘅，咁我哋仲隔一條河咧，有一個深粵灣中新城元帥呢個項目啊。點解要叫元帥咧？因為我哋項目之前咧係賣咗138套嘅別墅嘅，有6棟嘅小高層洋房，仲有高層嘅住宅。我哋而家高層嘅住宅元帥嘅2棟1單元呢個位置咧，有89方、100方同埋119方3種戶型，而家都係現樓嚟噶啦，即買即收樓即入住嘅。咁呢一棟嘅單價咧係可以去到12800到14000左右，都係大精裝嘅。豪哥啊，我見到咧包圍住呢個屋苑嘅旁邊咧，好似係一個森林公園嚟噶，係咪啊？係啦，咁其他小區咧，如果你想去公園咧，你要揸車3-4公里先可以去到公園。咁我哋呢個元帥嘅小區咧，佢嘅公園就喺樓下，佢唔使揸車，一落樓就係2個公園，一個5萬方，2條河道環繞嘅一個片區嚟嘅。別墅區入邊啦，呢度到時候都會整一條路可以直接落到我哋呢個公園嘅位置。同埋我哋成個小區入邊咧，佢本身就係東南亞嘅一個園林景觀。小區嘅園林花園咧係按照
東南亞一個好出名嘅酒店安曼酒店嘅風格去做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多謝晒阿豪哥非常之專業同埋詳細個講解。至於元帥嗰度佢嗰個具體嗰個樣板間係點樣咧，我哋就去現場去睇睇佢。好，咁我哋多謝晒豪哥啊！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元帥，好似一個森林公園咁樣啊，植被非常之豐富啊！咁特別同大家講下嗱，呢四棵咧，呢四棵係原產自於非洲嘅加拿利海藻樹，聽講咧非常之貴嘅，每一棵加埋運費嚟講咧要30萬，四棵一共120萬，所以彰顯呢個小區非常之尊貴。我哋呢個小區咧，住宅同埋別墅咧，佢就響埋一齊嘅，咁所以咧佢個容積率非常之低，2.0響度，咁所以咧樓房可以享受別墅同一樣嘅配套設施，而且價錢非常之友好。嗱，而家響我後邊呢度咧就係別墅啦，咁別墅呢度咧分3個檔次，最外圍嘅咧3000萬。中間嗰啲就2000萬，靠近住宅嗰邊咧就1500萬，一共咧只有138棟，而家咧已經全部售罄啦，大家就唔使掛念啦。嗱，而家外邊呢一排咧3000萬級別嘅，中間呢一排咧2000萬嘅，入邊呢一排咧就1500萬嘅。一共咧就138座，全部售罄。最主要我哋去2棟咧就睇樣板間，4個戶型，2個89嘅，一個100嘅，一個119嘅。咁咧後邊呢度咧就134方，一字板樓，小高層14層高。咁而家最平嘅話咧就12000幾，響成個馬鞍島嚟講咧係非常之友好嘅價錢。呢個咧就係89方嘅3房2衛嘅單位。咁佢個示範單位咧就係 Old Money 嘅風格，流請風。呢個咧就係佢將嗰個廚房咧呢邊咧就做成一個玻璃咁樣，咁使個廚房同埋飯廳之間咧就有個視線嘅交流，非常之唔錯嘅設計。向南嘅陽台，陽台都幾闊下㗎。呢邊咧有3個房間，咁房咧雖然係89方，但係房都幾大下。嗱，最細就呢個房啦，兒童房。主人房係好闊落，你特別衛生間你睇下嗰個格局真係好開揚啊！成面牆都係採光面，通風採光，感覺非常之唔錯。嗱，呢度咧就係我哋132方嘅大橫廳，5.4米嘅闊，6.8米嘅長，淨係呢個廳都大到無論喺度。外邊嘅陽台朝南嘅7.2米咁長。我哋成個房間咧有4間房嘅，一入門口呢度咧就有間房啦。廚房咧就稍為的色啲，但係咧唯一我覺得讚歎嘅咧就係佢留咗個非常之闊嘅呢個雙門冰箱位，一個家庭一定要有一個雙門冰箱。嗱，呢邊咧就有2間細嘅客房，同埋呢度咧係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好啦，嚟到主人房呢度啦。主人房嗰度咧，嗰個衛生間咧，嗰啲五金已經齊備晒噶啦，非常之闊落。哎呀，真係你張床點擺都得啦。然後大飄窗喺度，外邊嘅採光面，成埲牆嘅採光面，通風採光。喂，如果你近期想響馬鞍島度置業，但係咧你嘅預算亦都唔高嘅話，因為馬鞍島其他嘅樓盤動輒就1萬幾2萬蚊一方嘅，咁我哋呢度有幾種面積供你選擇。89方3房2衛，100方嘅有119方嘅4房喺度。咁呢個咧就係馬鞍島唯一嘅小高層，132方2梯2戶嘅樓高14層喺度。佢嘅單價13000幾，可以講得秒殺晒成個馬鞍島所有嘅呢其他樓盤喺度。所以你對灣中新城有興趣嘅，麻煩你聯繫我，我哋到現場嚟睇睇佢。